今日有陳生一家人會嚟食飯啦。陳生係我哋個熟客仔，但係因為疫情嘅關係，有好耐冇見到佢哋咯，都好掛住佢哋。大概係8個至10個啦，嗰啲祖孫孫都會嚟啦。我特別準備咗一餐上海菜，好開心佢哋揀咗我呢一餐飯啦。我準備咗前菜啦，係四喜烤煲配上海番魚。烤煲係上海入口嘅，跟住我哋攞返嚟呢，就浸水浸咗12個小時，然後我哋切一粒粒，跟住攞去爐大概係半粒鐘咁樣啦。我哋放啲香料落去啦，然後配住番魚。跟住落嚟呢，我哋係竹笙乾配黑松露雲吞燉雞湯。雞湯呢，我哋係攞嗰啲脆元雞同埋乾貝嚟煲10個小時啊。然後再隔咗啲湯箱嚟，跟住再擠個竹笙同埋黑雞擠落去燉，大概係2個小時啦。跟住我哋出個時候呢，我哋要再加個雲吞落去，烚咗雲吞放落去，同埋啲杞子啊。跟住落嚟呢，我哋有上海油爆蝦啦，我哋就會去市集嗰度揀啲新鮮個生蝦，又大隻噶啦。我哋攞返嚟呢，就洗乾淨，然後就開個油鑊，大概係8成熱啦。跟住我哋就炸咗佢，然後我哋拋個上海醬就可以上碟啦。我覺得任何一餐飯呢，最重要嘅材料係可以同屋企人分享。祝大家新年快樂，健健康康！